百幾尺嘅單位點樣做設計？大家期唔期待呢？今日咧就嚟到慈雲山有一間單位，一人單位百幾尺，咁已經客人入住咗啦。我哋上去回放睇下個現場環境。好啦，上到嚟單位百幾尺單位點樣骨置呢？睇翻呢度啦，我哋做翻個地台床啦，4尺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床尾嘅櫃嚟嘅，係可以多啲儲物，多啲空間擺嘢。咁啊呢度位置咧做翻個電視機櫃、飾櫃擺飾物嘅。咁呢個位置咧電視機掛牆咧，你可以揾啲嗰啲伸縮架，係啦，移嚟移去睇電視都 OK 冇問題嘅。咁下邊咧有好多個櫃桶。咁呢個位置咧有咩特別咧？打開個門板，下邊咧有個自餐台嘅，自餐台咧人多拉出嚟可以食飯喺呢張台裏邊，又可以坐得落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自餐台。好，到呢度位置，我哋係做翻嘅 L 型嘅儲物櫃啦。呢邊位置咧係衣櫃嚟嘅，滑槽拉手。掛衣區呢個係啦，呢邊位置咧就一個儲物櫃，中空位置，上面儲物。下邊呢個有咩特別咧？睇翻打開嘅呢邊咧，我哋呢邊下邊就冇底板嘅，就可以擺啲凳啊，或者其他嘰哩呱啦啲嘢都可以擺呢度嘅。咁呢個位置有咩好處咧？過嚟睇一睇先。咁啊呢度位置咧有個拖櫃，拖櫃係做咩嘅咧？拖櫃我哋呢邊就放擺遮啦，擺儲物啦，下邊就擺鞋嘅。係啦，都幾方便咯，一個人住咁樣都幾骨子嘅啦，係咪？好，而家睇翻個廚房位。好啦，去到廚房位，我哋呢邊咧係做翻個曲形嘅，呢邊做翻個開放架擺嘢，上面咧都係一樣啦，曲形嘅開放架可以擺嘢嘅。呢邊就做咗個煮食爐位啦，上邊咧就係吊櫃嚟嘅。咁啊門板一樣咧，我哋都係用翻呢啲高光板去做翻個門板位。好，到呢個位置，我哋呢邊洗衣機，呢邊雪櫃，因為佢呢邊係屬於係鑽石型嘅廚房，咁呢邊咧我哋就做咗一個三角櫃，係啦，上邊都係吊櫃做翻個三角櫃，冇嘥，多啲儲物。咁呢邊上邊咧就做咗個櫃仔，都係做翻個儲物啦。本身呢邊咧可以擺微波爐或者其他爐都得嘅，係啦。好，到翻去廁所嘅。廁所呢邊咧都係一樣，都係鑽石型嘅廁所啦。咁呢邊我哋都係做翻個浴室櫃啦，鏡吊櫃，呢邊係做翻個儲物擺廁紙嗰啲嘅。係啦，呢邊就沖涼位啦。咁啊，廁所呢度咧，我哋就用翻個 PT 門嘅。咁啊 PT 門咧，我哋就係白色框嘅呢個去配色個 PT 門。好啦，單位介紹完啦，咁我哋去下一站咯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大家中唔中意咧？中意嘅記得 PM 我哋啦。咁期待我哋下一集，大家估下係谷定私樓咧？記得留意我哋 channel 啦。OK。